早晨啊，我今次記得錄影啦，不過呢排感覺 No Move 同 NMP7 個狀態唔係太好啊。Round 1巴西鋪加碼鋪咁勁多 Eucalypts 加碼，我會諗起Santa Catarina 啦，佢可能北啲嘅，不過係咯啲 Eucalypts 太多，有啲 Pine 好似 Santa Catarina，山幾大咧，咁我可能喺 Hedge 中間呢對嘢啦。我唔覺得似 Rio 啦，係太多 Eucalypts 啊。OK 啱 stay 先。Around 菲律賓咁應該係北邊啦，嗰啲係咪 Pine 嚟？好似係 Eucalypts 嚟嘅啫，有冇機會喺南邊咧？你有呢個黃黑間條應該都係北邊嘅。咁就呢堆山入邊啦，可唔可以揾路可以試下嘅？南邊有個 ferry， 不過佢呢度條路都差唔多，轉個角就唔同樣啊，算啦，都係 hedge 啦咁。算係 get 到條路啦，唔知算唔算？跟住係加拿大啦，呢個係甩咗色嘅 Alberta 定係 Many？ 我試過有個以為係 Many， 結果佢係甩咗色嘅 Alberta。白車兩個都有 ，Many 少好多啦。個樣比較似 Alberta，覺得佢個泥咁嘅色，加係一啲樹比較多、比較整齊咁，可能去 Alberta 上面啲嘢咧。有冇 grid？ 咩地都合理，上面冇一條路啦。呢架車唔係幾記得呢架車，應該好多地方都有，有呢度咯，啱啱地，可能冇咁北嘅其實。呢堆啊，呢啲是但去呢度啦。OK 係find 唔 findable 咧？唔知啊，可能 findable。跟住係西班牙波蘭加西班牙 reflect 跟住就冇啦。西班牙係我完全唔識點估嘅國家，啲樹周圍都差唔多咁，有啲囂仔。我會諗可能呢邊啲嘢，呢邊或者呢邊啊，我覺得佢唔係太似海邊。咁就有少少似葡萄牙嘅，可能去呢度啦，係呢度啦。OK， 上面另外一笪啦，不過 OK，唔算太遠啦。跟住最後係墨西哥，唔係幾睇得出個係咩？佢有啲似 Coastal Insulator， 但係又唔係，應該唔係嚟。感覺係墨西哥，唔似 Coral 咯。我唔知佢個鏡頭乜事，有呢棵嘢應該係墨西哥嚟。有呢棵嘢可能 Veracruz Tabasco 多啲啦，佢有座山喺後邊，可能呢啲 Chiapas 都有機架車，冇咩特別啦。咁啊，佢都幾 hilly， 我唔知嗰個係山定乜，佢個鏡頭唔知搞乜鬼呢度。咁我可能係我 hatch 呢啲嘢咯，嗰度有個山，呢啲都黐黐地嘅呢度，又係呢邊。喂，佢真係勁鍾意出呢邊，跟住勁似第二邊，跟住今次個鏡頭仲要北咗，我見唔到嗰啲紅色樹，冇計，呢個有啲難嘅係，都 OK 嘅咁，唔算太差啦今日。咁去香港 NMP7 Round 1有個山喺後邊，唔知咩山。點估咧？呢啲真係冇得估喎，冇咩 info 啦，係咯。呢幾棟樓係咩事？呢幾棟幾整齊嘅矮樓咧，我諗起西貢嗰邊啲嘢，紅色頂都幾似西貢。我唔知係咪一個真嘅嘢定係亂咁噏。呀呢啲啦，哇，有幾遠得咁遠？屯門啊，係啦，有人 5K 咗，唔知佢點樣做到。跟住係唔知乜嚟，佢個 grid 係完全打直咁嘅喎。點解咁？土瓜灣如果個 grid 啟樂街係咪啟德都合理嘅？呢邊係有啲直 grid 嘅，啟樂街我去咯。呢度好多啟啊，但係我揾唔到條打直嘅路，可能佢係歪咗少少嘅，唔係太揾到有條打直嘅路。
係啦，歪咗少少，都有人揾到。Findable 其實呢個佢有個啟字，主要係呢 round 我哋之前見過嘅喎，有啲印象。個 grid 又係直嘅，色源呢個係色源，咁係咪喺黃大仙？定係呢堆都似個咩色源喺邊？南邊走咗出去。唔係幾見到呢啲，都唔係幾見到。呢條驚係元朗啫，不過佢呢間嘢，我唔知後邊啲樓上點，可能真係元朗嚟。哦，真係黃大仙喎。係啦，我唔知點解我冇撳去黃大仙，呢個都幾 free 嘅。咩事？今日點樣咁難？又係睇 grid 嘅啫，呢個 grid 我唔知佢想點。南邊係山，嗰邊係山，咁係咪粉嶺嗰啲？粉嶺個工業村個 grid 感覺幾啱嘅。仲有咩咧？屯門唔係將軍澳，呢個冇理由將軍澳。係咯，我諗到最合理嘅嘢係粉嶺，跟住就屯門。個 grid 似粉嶺嘅時候，粉嶺。OK， 幾好嘅呢個覺得。最後啊，西九文化區去呢個嘢係乜嚟？我唔係幾認得呢個嘢，我應該要認得佢，不過我唔認得佢。機場快線站 ，OK。咁嘅話，呢啲啊，呢條路係咩樣？完全唔知。奇怪路，你可以試下呢度，一個 angle 都啱嘅，有個迴旋處喎，但係我哋喺個迴旋處上面。點解唔係幾見到？講真，呢個迴旋處個 angle 唔係太似，不過我可以試下嘅。見到其他嘢，呢個唔係迴旋處嚟嘅咩？哦，唔係，我見到佢又轉咗彎，以為係迴旋處。OK，咁 OK 嘅，唔算太炒嘅呢 round。係啊，呢 round 我唔知啲人點樣估到。咁就聽日再見。早晨啊，第二日啦，睇翻結果，世界咩26個人第一啦，差少少。Round 1係 Santa Catarina， 好多人都撳到啊，唔知佢有咩咁特別，大家撳晒個 state。有人差啲 5K 啦。Round 2菲律賓啦，咁就 Luzon 中間啲山係大家哇 what the hell 我唔知佢點做到。Round 3係 Alberta， 呢個少啲人估到啦，好多去咗加拿大其他地方啦。Round 4係 Spain 啦，左上角冇乜人撳到左上角嘅。Round 5就墨西哥啦，去晒南邊啊，大家又係啲奇怪嘅墨西哥啦。香港 sit 就35個人，我喺邊？我見唔到我自己，眼殘啊！點解見唔到嘅？我真係見唔到我15。OK，Round 1係呢個啦，我唔知佢點樣做到嘅。得一個人估到啫。Round 2，呢個好多人估到九龍灣嗰邊嘅街啦，係。Round 3唔知咩嚟嘅，哦，係有嗰個色源嘅物體啦，見到人 5K 呢 round。Round 4係粉嶺個工業村啦，係啦，都有人 5K 到嘅。最後就呢條路啦，係呢個勁多人估到，咁就聽日再見。